啊 ，cancer 啊，咁而家咧其實就差唔多啦，大學生又係去到一個畢業嘅季節啦，咁啊中學生咧又係開始投進緊啊點樣揀科啦，咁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啲科嘅啫喎，理科、非科、拜文科又係中史、西史，咁其實你建議啲人讀啲咩會比較有著數咧？今年係比較特別嘅，因為中三都未復課，大家都會問緊一個問題，我究竟揀咩科啦？係咪？因為而家個揀科嗰個範圍會比較廣咗啦，唔係淨係集中揀理科或者揀文商科。咁我傾向嘅話，如果大家同學仔係揀科目嘅時候咧，都不妨可以擺一擺科 econ 落去。嗱，我哋分開幾個層面去睇先啦。第一樣嘢先啦，我哋去讀經濟呢一科嘅時候咧，第一樣嘢其實我哋係關乎於一啲叫邏輯嘅思維，喺我哋日常生活啦，可能畢咗業之後或者未畢業之前咧，都好多一啲相關性嘅嘢咧，都會牽涉到經濟呢一科。嗱，好似假設做一個醫生或者做一個工程師，咁你到時有人工，你係累積有個財富啦，咁你都要學識投資噶，係咪？你學識投資嘅時候，咁用啲乜嘢嘅概念或者用啲咩理論咧？當然都係要用翻經濟噶啦，呢個係對你自己本身嘅一生嗰個受用性好高啦。咁嗱，咁先第一樣嘢就寄予咗一啲嚟緊會揀科嘅一啲同學，大家會覺得揀科其實冇乜特別啦。我是但揀科嘅話，最緊要湊夠分數入大學咪得咯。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我哋要投身落去一個行業嘅時候咧，我哋去到中三、中四、中五啦，咁我哋一定要有一個叫做職業上嘅規劃啦。咁因為嗰個職業上嘅規劃就係連帶你究竟呢一生或者你呢一個職業啱唔啱你自己啦，或者係符唔符合到呢個世界嘅一個叫做大趨勢嘅氣候啦。咁第一樣嘢就話 econ 係頭先已經講咗啦，邏輯嘅思維令到你可以擴闊到你嘅叫諗嘢嘅層面啦。第二樣嘢你學嘅嘢係如果你係計學以致用上咧，對你終身受用上咧。係比其他科目咧，好似你講嘅讀 physics 啊、讀 chem 嗰啲，你去到出嚟做嘢，你唔係一個牽涉翻 chem 啊或者 physics 嗰啲咧，你讀完其實你可以有啲咩工種係可以 fit 到落去咧？嗱 ，econ 大家都會問一下啲工種咧，究竟有咩崗位啱你？其實任何嘅階層或者任何嘅叫行業。都會牽涉到經濟㗎啦，係咪呢個一個好簡單嘅情況啦？邏輯思維，邏輯思維。其實你去到經濟嘅話，甚至去到金融機構啦，你任何嘅 customer service 啊，即係顧客服務啊，金融嘅一啲金融分析師啊，好多嘅行業，其實你都會見到都係需要呢個有經濟個底，對你嚟講會好啲啦。係佢啲問佢係咪做金融行業嘅？通常人工會高啲嘅咧，我當假設一個叫市場推廣咁啦，咁當然做金融推廣嘅市場推廣咧，比起普通嘅行業嘅市場推廣咧，平均個薪酬咧、入職甚至係之後嘅發展咧，都會好好多嘅。但係啦，嗱，記住一點啊，要入行入去金融界嘅話咧，因為始終喺金融界裏邊都有好多嘅工種咧，你都要考牌噶嘛，始終都係一個認受性好高嘅一個行業啦，叫專業啊，係啦，咁你個專業性你就要有一個 econ 嘅根底，對你去考牌。嘅時候咧，當然係容易好多，上帝逆象呢個一個好大嘅關鍵點啦。咁所以喺揀科嘅時候咧，你去到大學你揀唔揀係另一個問題啦。但係你中三至中六咧已經有個根底咧會好好多。嗱，呢個係中三嘅朋友仔你去揀科嘅時候要做呢個動作咯。咁而家可以順帶一提啊，其實大家都可以見到咧 ，econ 喺 DSE 嗰個叫攞 credit， 即係話攞五嘅叫百分比啦。其實我哋而家都有個數據嘅。係啊。咁個數據大概嘅情況係點啊？哇！2019年嘅時候，咁啊，基本上首先嗰個考生人數咧，其實經濟科咧喺選修科入邊咧，全港入邊排第二個。2019年係講緊有12620人噶。咁當中咧，你話啊攞 credit， 即係以前我哋叫 credit 啦，而家就係五或者以上分數嘅咧，就有成18.8% 咯。係。咁啊，變相其實大家都話咧。econ 是什么呢？易讀難精是啦，基本上如果你說想入大學的話，其實讀 econ 都算是一個挺好的入場科目，是不是？因為你看到它有接近 20% 是拿到五樓上，其實你拿到一科五呢，其實是對你來說你入去大學的門檻容易很多。不過你要去揀到一些比較靚仔啲大學啦、名牌啲嘅大學啦、科大啊呢啲咧，咁你變相冇五星嘅話咧，其實你個要入到呢個比較大啲、靚仔啲嘅門檻咧，係比較難少少。咁所以我哋分翻兩個階梯啦，第一個階梯就話、如果你揀得 econ 嘅，你攞到有個五嘅，保障到你有個叫大學學位嘅 ，econ 係一個幾好嘅一個科目。咁另外，如果你攞到五星或者五星星，名牌大學亦都係一個更好嘅選擇，係等緊你。
好，咁好多謝 Ken Sir 呢位、金融界入邊嘅名師中嘅名師啦，咁啊成功人士嘅一個金石良言啦。咁大家記得就係喺揀科，尤其是喺 Econ 入邊做好準備啦。嗱，補充多一句啦，其實喺 Econ 裏邊咧，你要攞到五星呢啲科目咧，去揀一間靚仔啲嘅大學咧，其實比起其他嘅術科，嗱，比起中英啊呢啲科目咧。是相對嚟容易很多的，因為中英始終都是很大程度上講你的語文底，要累積得比較耐一點。但是 Econ 只要你一理通百理明的時候，你拿到好成績的機會率是相對嚟容易很多的。那都希望大家會考慮一下揀一揀 Econ 這一科咯。嗯，那大家如果覺得以上的資訊是有用的話，記得在下底 Like、Share 和 Subscribe 啦。那 Ken Sir 接下來應該我會拔住他的啦，出多些考試攻略給大家知道的。